即係玩車最有趣嘅地方就係玩車個過程啊嘛，過程啊嘛，即係你要過程越長，你玩得越多嘢，咁就越好咯。玩還玩，但係睇住嚟玩咯，即係執生啦。咁如果係要花呢個氣力去衝突，不如花個氣力去揾大家有啲咩共通嘅地方。係啊，咁樣好似感覺上會好啲咯，係啦啊，即係愛護大家。係啊，自己有咩美好咪發放俾人哋咯，用咗佢咯，咁係啊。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係呢個係料還料，冇揾手料同埋硬核電單車，係啦，冇錯。我哋又講下電單車啦，介紹自己先。Moto ST 阿 Roy，大家好，我係 Ranger 嘅 Clay， 咁又講下電單車咯，係咯，咁樣。好，咁就有啲 heavy 嘅今日。係啊，上個禮拜有啲即係大家應該有揸開電單車，有留意我哋平時發生咩事嘅，都知道有單頗嚴重嘅交通意外啦。咁樣咁呢，我唔知，其實我之前呢都會避開講呢啲即係咁嚴重嘅問題嘅，因為我唔想人哋感覺好似抽水啊，或者好似係同埋你有陣時呢驚講呢啲呢，驚講錯嘢嘛。係啦，咁所以就之前唔敢講啦，但係今次呢，我就都想決定講一講嘅，咁又因為就即係見到有啲現象呢，唔係好妥當，可唔可以咁講啊？我覺得唔係好妥當，即係大家都有表達嘅方式嘅，但係都值得討論嘅，同埋都可以帶出啲正向啲嘅思維咯，冇錯啦。咁但係今次呢，就我諗如果有留意開都知應該係講邊，但係我諗詳情應該唔好講啦，唔需要講啦，使唔使講下咯？即係會好抽象嘅，即係大埔道發生咗一個致命嘅交通意外啦。冇錯，係啊。咁呢嗰個交通意外就係涉及咗兩個師兄啦，有一個就過身啦，有一個就受咗傷啦，咁樣嘅，係啊。咁我哋可以喺我哋網上邊都，即係大家其實嗰件事都，嗰件新聞都好矚目㗎啦。其實都係啊，尤其是可能係 Facebook 或者 Facts 啊嗰啲都有好多人喺度開 post 講過。咁阿 K 你睇到啲咩嗰個？因為最主要呢，其實就你話，即係對於我嚟講呢，我覺得即係可能出意外嗰 part 反而唔係我最着眼個位，係咯，我都覺得係，而係事後大家嘅反應嘅討論啊。其實個討論同埋嗰個角度、個方向去得啱唔啱，或者我唔知係咪應該用啱唔啱啦，或者是但啦。總之就係個方向咁啊，有引咗我注意力啦。咁一開頭就見到有個 post 就係話都唔會撳個 post 出嚟噶，因為費事出咗人哋啲名咧。即係因為我哋唔係，我哋純粹討論個事情個嘅表象啦。冇錯，就係其實唔係想 judge 任何人，因為呢啲諗法咧，我諗好多個人都會，即係佢個直覺就會有個判斷，好難避免嘅呢個。係啊，即係你一訴諸於嗰件事，係訴諸於情緒，就係咁噶啦。係啦，咁反正就。會唔會賴嘢咁樣講？應該都 OK 啊！我哋咪後都討論過，即係好用，無論用理性啊、邏輯去討論，同埋人性同埋道德去都會討論過。我哋都係啊。咁啊，跟住 adjust 咗少少啦。係啦，因為就小弟就唔知啊，即係總之係俾另外一樣嘢 draw 咗啦。咁是但啦。咁就係總之有位師兄就類似講。應唔應該讀呢篇嘢出嚟咧？定係講個簡略咯？簡略咯。咁我自己綜合啦，我睇咗佢講嘅嘢都係事實嚟嘅，其實都係有呢個現象出現，大家都觀察到嘅。係啦，咁樣咁就佢就類似係講即係關於啲攝影師同埋呢單意外之間嘅關係。係啦，咁其實大致上都係咁樣噶啦，即係其實就係講究竟可能嗰位駕駛者。同埋個攝影師個責任係點樣分？其實會唔會係咁講啊？啱唔啱？責任點樣分？佢講嗰個其實我睇落去就似係即係佢講出一樣嘢就係我中意就講白啲嘅。我覺得佢就係想表態就係話好多攝影師喺一啲地方度出現，引致
即係可能嗰度個道路就會多咗啲人去拆相啦。即係我哋講最白㗎啦，即係可能去拆相。sorry，我插一插先，我想講埋佢個最後嗰個前設，因為我覺得佢講呢番嘢，當然佢有佢嘅諗法啦，但係其實去到最尾呢，佢就係想同大家講，即係小心駕駛啦。小心駕駛係我講嘅，佢就係話記住，你影係你嘅事。我係咪出？我講錯咗添。即係總之佢其實咧，佢叮囑啲人小心駕駛。即係總之唔係話淨係要怪罪咩人。係啦。咁我諗小心駕駛就啱啱我哋都講過啦。即係譬如我哋想繼續玩車嘅，咁你會自己有個分寸咯。係啊，即係你玩車，我都係頭先嗰個其實件事唔發生都發生咗，即係不幸嘅事。咁即係。可惜嘅就係、即係可能 pass away 嗰個，即係個年紀細啲啦。咁樣其實大家可能睇玩，但係睇住嚟玩咯，即係執生啦咁樣啦。跟住同埋我都話，即係玩車最有趣嘅地方就係、玩車個過程啊嘛，即係你要過程越長，你玩得越多嘢，係啊，咁啊越好咯，係啊，可惜嘅。咁另外就係去到有個位，我就其實啱啱睇完，即係我當其時睇完嗰一篇啱啱嗰篇文章咧，其實我覺得好中性啊，因為其實佢當然佢有表達佢覺得咩人有責任啦，但係其實佢係想叮囑大家都希望大家安全駕駛嘛，係啦，咁但係咧咁。有留意到另外一個 post， 去到另外一個 post， 我就開始喺度諗，究竟我本身個諗法有冇問題，或者有啲咩問題啦？咁就係會有個另外一個人啦，佢出咗 post， 呢個講唔講得㗎？講。咁佢就佢出 post 所以如果俾人講或者討論㗎啦。係啦 ，OK。咁又係，咁呢位師兄就話話如果啲攝影師目睹咗呢個意外發生咧，就打呢個電話。咁樣咧就然後就踢咗香港警察啦，跟住踢咗一紮攝影師出嚟。咁我第一下嗰個情感咧，就係覺得呢件事唔係幾理想啊！即係我覺得好似推咗去另一個 level 咁樣嘅感覺。就係咪後講咯，即係而家好似你玩車或者可能道路使用者都冇乜關愛過大家，就係好想大家，好想大家都互相傷害咁。但係其實大家，我諗大家最底裏都係唔想出意外噶嘛。即係其實我哋有個共通點，即係我哋即係可能矛盾係有嘅，但係其實我哋同時間有好多共通點。即係處於即係其實我頭先都喺後講，其實你如果要硬分兩個立場嘅話，就係可能玩車嘅，即係玩嘅玩嘅，同埋一個道路使用者咁樣嘅角度，兩邊都喺度睇緊，即係互相都喺度角力，係角力，或者係我哋唔討論啱定係錯，因為我玩車梗係覺得我玩咗就即係我中意玩，我梗係玩㗎啦。跟住我道路使用者，你玩還玩，唔好搞到我就真㗎嘛，都係即係可能都係咁樣。但係頭先嗰個即係呢個 post 我都唔係好中意嘅，即係可能你 tag 晒啲人，即係你成日都搞事，即係我覺得係搞事咯，係啊，搞事咯。係啊，即係你其實嗰啲嘢唔發生都發生咗，可能正向啲就係，即係可能我都頭先講過，我嘅 advice 就係你玩嘅時候盡量唔好影響其他人咯，同埋你留翻少少力啊，係咯，即係你唔好去到咁盡咯啲嘢，兩邊都係啊，其實你道路使用者可能你有陣時好閒啫嗰啲嘢，即係我哋之前咩講過話咩去大陸。即係佢哋係亂中有序㗎嘛，即係如果你每一單嘢都係要衝突嘅，你唔使行㗎啦。其實即係我哋依家唔係嘗試，即係我感覺上啦，我覺得好似好多衝突，但係其實我哋應該係我其實唔使咁多衝突咯。我哋反而可能如果係要花呢個氣力去衝突，不如花個氣力去揾大家有啲咩共通嘅地方。係啊，咁樣好似感覺上會好啲咯。係啦，即係愛護大家。係啊，呢個講到好似好老土咁，但係即係我想花多啲時間啊、心力啊
去做翻啲有正向啲嘅嘢咯。係係啊，唔係想即係其實我都有個感覺就係好多時你可能網上邊嗰啲或者其他人，你就係想自誅，即係為咗自己嘅道理啦、利益啦、立場啦，去置大家於死地啊！係啊，太好極端。因為點講咧？好係咪應該感覺就係即係好需要議員？係咯，好需要。但係其實個實際嘅世界其實係百花齊放，應該係會好啲嘅。係每個人都可以講自己嘅立場同自己觀察到嘅嘢嘅。我仲有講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又想提一提，就係我覺得呢個 post 我哋唔講嗰段嘢嗰個實際內容啦，即係依家呢一 part。咁我留意到咧，有好多人留言，其實咧嗰啲人留言咧係相對起 Threads 咧，我覺得係已經係健康啲㗎。因為咧，我之前留意咧 Threads 咧，即係譬如可能講啲有啲爭議嘅話題嘅時候咧，好多人就選擇留言啦，就話OK 啦，又多個人可以 block 咗佢啦，唔使睇到佢啲嘢啦咁樣。係，即係但係咧，起碼咧，我喺呢個 post 入邊咧，我係見到大家就譬如可能可以發表自己意見。冇錯啦，即係譬如佢覺得，譬如可能留言覺得個樓主喂有啲嘢個邏輯爭少少，即係佢哋係，我覺得暫時都係相對 peaceful 嘅，即係相對起 Threads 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好事嚟嘅。Facts，我覺得其實 Facts 我一開始玩嗰個玩法都係鳩講，係啊鳩講，係即係真係好似你覺得關唔關個年齡層事咧？呢個即係我哋譬如可能我哋個個使用一個 app 嘅慣性咧，即係譬如可能冇計，你可能最初代嘅一定係 Facebook， 一定係 WhatsApp， 即係最初代。咁但係慢慢去到下一個年代嘅下一個 gen 嘅人就可能變咗係Instagram 啊，可能上個 gen 可能係討論區咯。係啊，即係再上討論區咯，即係討論區。我諗可能咁討論區你筆戰都有嘅，即係筆以筆會有又係啦。所以我嘅意思就係話，會唔會係其實有少少年齡層分野咗，所以我哋睇到個喺 Facebook 嘅現象同喺 Threads 嘅現象係有少少唔一樣，我覺得。Facebook 因為 Facebook 我之前都有諗過，呢個我講翻少少題外話。OK 係 Facebook、IG 同埋 Facts 都係 Meta 噶嘛。仆街啦，可唔可以講㗎？我哋播 YouTube 係 Google。Facebook、IG 同 Facts 都係 Meta。係唔緊要，我驚會俾人撳㗎嘛。點會？唔係啊，你喺 Facts 話講 Meta 唔得嗰啲，可能會俾人撳。是但啦，跟住其實 Facebook 其實嗰陣時我哋玩呢啲 social media 都係認識嘅人嚟嘅，好多時 Facebook 都係認識嘅人。你 IG 呢，就係你想建立一個乜嘢嘅人去俾人睇嘅。可唔可以講多啲？呢個唔係好 get 到。因為 Facebook 呢，你 Facebook 咧，通常係嗰啲你阿媽、你阿爸啊嘛，係啊，你阿媽、你阿爸、你親戚嗰啲都會加咗嘅。但係 IG 咧就因為佢 IG 係 Facebook 係一個有 connection，即係有啲你可以擺你家人、親戚、姊姊、姐姐、弟弟咁樣開始加落去噶嘛。跟住 IG 咧就係你唔可以加我阿媽係邊個咁樣噶嘛。係啊，佢會俾。IG 其實 po 相多會俾一個人設，即係俾個形象人哋睇嘅，咁亦都可以係代表你自己啦。我想問你係幾時開始 active 喺 Instagram 啊？一出嗰陣時咯，一出嘅時候冇 active 咯，即係一出嗰陣時就玩咯，即係好似 Facts 咁，一出嗰陣時就你點都要開㗎，因為呢個時代嘅迭代嚟㗎嘛，係啊。嗱嗰陣時咧，我好撚戇鳩嘅，我講咗先。基本上咧，我係開咗呢個鋪頭，或者鋪排開呢個鋪頭嗰段時間先開 Instagram 咯，因為 Instagram 就係建立一個表象人設俾人睇。但係講緊可能我讀書嘅時候咧，我都係冇用 Instagram，因為我覺得有啲當其時咧太多圖，我覺得啲圖睇完我唔知道做乜啊，
好嘥時間。你 Facebook 起碼有文字，有文字有圖，或者嗰啲係你嘅 friend，係啊有關你事 connection 係啊，哎呀，跟住你講個笑話，哈哈哈，好好笑啊咁樣咯。係啊，咁你 IG 其實係俾人睇，即係你發放多嘅。OK，我感受到嘅。係啊，發放多嘅，發放多嘅。咁去翻 Flex 嘅話咧，就會去翻之前用討論咁嘅形式，好似。但係你個對象係完全唔知，就好似變咗討論區咁咯。係全世界咁樣喺度討論咯，即係你可以引發，即係佢 Flex 嗰陣時開頭啊，就係你最尾可以吸到流量啊，咁樣就係引發話題啊嘛。係咩嗰啲咩？我知波嘢好爽嗰啲。係啊，我而家宣布，最強嘅 podcast 係顏核電單車咁樣，即係係啊，不服來戰咁樣。係啊，即係 Flex 個作用就係咁用文字向多嘅，但係 Flex 我最即係唔好嘅地方 toxic 咯，即係頭先我哋講到可能。再毒舌啲嘅，係，但係咧我都覺得 Flex 都有樣嘢好嘅。Flex 開始，因為我哋個地區咧用繁體文字啦多啦，咁其實同台灣差唔多嘅。我覺得台灣嘅人係幽默啲嘅，香港人冇 toxic 啲嘅，但係台灣人係幽默啲嘅。OK， 係啊，所以我覺得幾好啊。其實我覺得大陸人都幽默㗎，最唔幽默嘅係香港人。佢哋好欺負，真係好欺負。係，我覺得香港好欺負。台灣同埋大陸好幽默㗎，我先講嗰啲嘢。你覺得點解呢？你覺得點解？可能講一個原因。其實我覺得呢，可能香港而家嘅新一代唔係好睇字，冇認識。其實。溝通同埋文字，即係文字係 protocol 嚟噶嘛，即係佢其實攞嚟溝通用嘅。佢係工具嚟嘅。係啊，攞嚟溝通用嘅。佢唔即係簡單嚟講，香港人其實唔係好識溝通嘅喎。係，我覺得係，我覺得佢冇喺文字個底蘊度做啲嘢，所以佢幽默少好多。台灣咧就應該真係啲人睇好多書嘅。睇書，即係你大陸多唔多人睇書？梗係多人睇書啦，大陸咁啊係喎，大陸嗰啲咩電子書嗰啲都好。唔係人哋睇實體書乜都好，人哋睇簡體啫。即係簡體我唯一好題外話，不過都值得講。你講啊，值得講啊！你簡體即係你。簡體字同繁體字，即係可能以前算書或者咩嗰啲，有可能繁體字無論書啊，簡單嚟講象形文字啊，你個發聲，即係繁體字有發聲，同埋有個像，即係有個形上升，即係有個形象噶嘛。繁體字，但係簡體字就係因為簡化晒，你有陣時有個字係你讀，即係你識讀嗰個字，但係你唔知嗰個字原來入邊有好多底蘊喺入邊噶嘛，即係啲部首啊。啲發聲啊，同埋佢似乜嘢，佢相像啲乜嘢嘅物件咁樣，你係缺少咗好多元素喺度。但係呢，大陸人係即係新一代，即係可能我哋而家 Gen 幾啊，80、90後咁樣，佢睇書梗係睇得多啦，係啊。我睇得好少嘅，其實我係大個咗呢，即係慢慢學廢。反而00後係即係啱啱好00後，可能20歲到睇書會少啲。因為網絡太發達，你真係啊，同埋你會相對有個有趣㗎，係 Flex 都有講過，哇屋企嗰啲80後好似唔見佢哋手寫嗰啲打字好慢，即係手寫字好慢，佢唔識用語音啊。其實80後打速成倉頡9方先係最快，都係嘅。因為嗰陣時我哋玩嗰啲。即係啲討論區啊，或者打機啊，嗌交慢，係啊，屌你老味輸咗啦，係啊，所以我哋文字，我都有個 friend 咧，好自豪自己打字好快，咁佢真係打字好快嘅，打字好快，但我打字好慢噶，因為我細個咧係，嗱你簡單嚟講，你冇網絡嘅時候，可能你冇翻譯軟件喺手嘅時候，你用語音輸入嘅時候。都用唔到嘅時候，你咪冇得同人嗌交咯。你嗌唔贏人㗎，因為你冇溝通，你只有接收，你發放唔到出嚟。因為我細個咧好少用電腦嘅，冇乜點樣打機嘅。咁變咗我第一個學嘅輸入法咧係9方2咯。但係我係可能去到中4先開始學速成。我去到依家都唔識打倉。其實你唔使打中文，你可以用英文同人哋拗交嘅都。英文係易啲嘅。英文係易啲嘅。
真嘅因為你打字你唔使拼音啊嘛，你哦嗱你唔使用 OK 拼音，你唔使用咁樣直接打個字係啊打字出嚟啊，即係可能你英文勁啲嘅，你用英文唉，去我少同人嗌交，即係最後個結論就係少同人嗌交咁咯。但係你最好就中英都可以同人拗咯，因為你打英文同人拗嘅時候，撲街中文都唔撚識打，你收皮真係一嘢收撚咗皮啊！係啊，你用即係你兩個語言，你識埋日文打埋日文去串鳩佢，佢無地自容啊嘛！可以同世界嗌交。係啦， OK 同世界嗌交可以。係，我哋講到呢去度，講呢度，再入翻個，即係大家可以，即係大家可以溝通多啲咯。係啦，溝通係啊，我哋啱啱學溝通多啲習溝通。係啊，溝通幽默咯，係即係係幽默，即係嘅幽默有陣時都係，你覺得你幽唔幽默㗎？我都覺得幽默㗎都。你覺得我自己覺得啦，嚇其實幽默同想像力應該係好大相關性嘅，即係個關聯度。幽默其實係你不想像力咯，你唔可以限制喺一個規則入邊，但係幽默黑色幽默我中意啲咯，有啲自省咯，係啊。OK，即係自我批評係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人哋容易接受啊嘛。你批評人嘅時候，你好難；你批評自己嘅時候，人哋反思到自己嘅嘢嘅時候係接受啲，即係容易接受啲咯。係啊，幽默都係，我覺得係呢個世界存在都有趣嘅有趣嘅現象嚟嘅，即係係啊。因為大家幽默多啲，可能會冇咁 hateful 同埋 toxic 咯，係好 toxic 啊！而家我哋啱啱講開啲咩咧？我哋啱啱講開個新聞咯，就係大家喺度，即係其實佢有可能有啲人出 post 個用意係不良嘅，或者係用意係良嘅都有，係啊，大家要識分咯，即係亦都你覺得佢用意不良嗰啲，你要識分佢用意不良咯，係啊 OK，係啊。所以係咯，大家將就咯，將就係啊，同埋都有啲 heavy，因為我係啱啱我哋咪後咧，其實係傾過嘅。係我去嗰個發展方向咧，係完全係咪太理性啊？理性哦，係咪太過理性咧？理性都唔係嘅，理性諗嘢，你嘗試下用試下用咩啊？諗你自己係女人咁樣諗嘢咯，我唔知，用感性識啊！感性諗嘢咯。你就話戀愛腦啫，你可以感性諗嘢。我真係鋼鐵直男嚟㗎。唔係邏輯都可以講嘅，係啊。但我真係唔敢講。但係你會唔會笑鳩邏輯啊？即係咁樣講啫嘛。你即係邏輯嘅忠實 fans，你就用理性完全去諗嘢嘅時候，你咪少咗一個諗嘢嘅方法，就係可以用感性嚟笑鳩。哦，原來唔撚使講邏輯嘅喎，屌你咁樣係咪先？即係唔撚使講邏輯都可以，即係好似啊有一個都有趣㗎，好似你嘅朋友同屋企人。如果同你講邏輯死鳩梗啦，我咁撚撲街係咪先？你同我講邏輯講理性，佢踢撚咗我出門口啦，係咪先？我要啲朋友同埋屋企人嚟做乜撚嘢？就係唔撚同我講理性啊嘛，佢就係要感性，你就係我個仔，或者你就係我老公，或者係你就係我男朋友，或者你就係我朋友，你就算閪撚到極，我都係撐你，咁樣先係叫即係嗰個人性同埋嗰個感性個幸福所在咯。OK，我要認真啲。係啊，呢個唔使講理性嘅，講理性就係撲你個街，即係係咯，你點衰都係我 friend 咁樣咯，係啊，你就係需要呢啲朋友，係啊，你唔係需要啲舉鳩你嘅朋友咯，係啊，即係你諗下，你舉鳩你嗰啲係咪？但我覺得嗱，如果你個朋友係。佢去，我哋講咩啊？講感性啊，係啦，唔係。但我覺得如果你個朋友走去舉鳩你咧，我覺得唔係純粹理性嘅行為咯。我覺得佢唔會係你朋友咯。係啊，你錯當咗佢朋友啊。即係簡單嚟講，你阿媽會唔會舉鳩你啊？即係做錯嘢會唔會舉鳩？如果佢就算舉鳩你，佢一定係為你好，係咪先？即係佢舉鳩你，一定係為你好。唔知我比較少，我盡量唔犯錯。係盡量，因為我要承擔自己責任。係啊，我選擇係盡量唔犯錯。係啊，係啦。但係你有陣時同佢傾偈，即係可能朋友同佢傾偈，佢唔係要你
你好煩噶嘛？你個朋友就係想去分析，能我自己都識分析啦。唔係喎我就係要你個即係情緒價值啫嘛。嗱，即係譬如你，你覺得你個朋友好錯嘅，你會同佢激烈討論嘅話，會唔會先？我會嗱，我講俾你聽，你錯鳩緊噶啦。但係你做乜嘢決定，我都撐鳩你咯。哦，係啊，係啊，係。即係如果佢真係錯啊，我明白係啊，係你錯就錯鳩緊噶，但係你做乜嘢決定，我都撐鳩你嘅。 OK，係啊，合理嘅呢啲咪朋友咯，係啊真係係啊，佢同你講對錯，屌你老味，你錯緊啊！你自己你而家咁撚樣，屌你老味！我自己都分析到啦，我即刻屌你去撲街嘅話，我就唔使揾你啦，係咪先？咁啊，唔知啊，死啦！點解會咁欺負？其實我哋都係，我諗之前都係咪都有講過啲類似咁嘅嘢？類似咯，係啊，即係我都即係即係唔好嘅事發生咗，我哋應該正向啲去睇，係啊，一嚟唔好用流量或者可能係啲利益出發先咯，係啊，為大家好嘅事情去出發咯，嗰個出發點。咁但係如果嗰個人即係聽晒啲攝影師，聽晒香港警察，佢喺佢個角度一定係出發點係好噶。係啊，喺佢角度就係、我哋都討論過，咪後有討論。咁佢係一個道路使用者，或者可能佢就係想你哋仆街冚家鏟咯，就係、我意思。即係我理解到佢嘅目的就係想你哋唔好咯，或者對佢好咯。係啊，最差嘅想法當然係害人，即係害人利己係一個差嘅想法啦。害人害己就係最差嘅想法咯。係啊，我諗佢至少都有一邊係嘅。至少一邊係即係佢係有一邊可能係利己，係一係就純粹傷害人啫。即係是但一邊都有嘅，我覺得都有。係啊，而我中唔中意，我當然唔能中意。係啊，我自己唔中意啊！係屌我好難免又用咗，我覺得要用啲理性啊！即係點解要答自己？點解我唔中意嘅行為？點解唔中意個行為？因為我自己，你個立場企咗，可能係嗰邊咯。係啊，我個立場就係我企咗喺玩車嗰邊，咁我唔中意舉鳩我嘅人，咁我好邏輯上都正確嘅，係啊，因為我自己諗嗰樣嘢嘢呢，就係我覺得佢跳咗，即係嗱，假設你唔想嗰度有攝影師，你覺得係攝影師令到有呢啲咁嘅行為發生啦，係，我覺得第一步呢，係你去同啲攝影師講，或者你去嗰度同啲攝影師講。嗰個我都有噶，佢用佢嘅力量去呢個係第一步借刀咯。但係我覺得佢借刀，如果係借香港警察呢，佢會跳咗中間嗰層。我覺得點講呢？唔係佢網上發表都會係一個用佢嘅自身嘅力量，或者可能佢做到嘅嘢，或者用最少嘅力達到最大嘅效果，或者係可以成功。當然啦，達到嘅目的。當然佢冇義務要好似我啱啱講嗰個講法去做啦。咁但係就我覺得呢個行為好似唔係好妥當，就係因為你對應嗰個力度好似係多咗。哦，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我哋可以討論下。你會首先勸喻討論下咯。你可以網上面話夠僵嘅話，咪咩咯？因為同埋你咪逐個攝影師捉佢出嚟屌鳩佢咯。係啦，但有個同埋咧，跟住嗱呢個 post 聽晒啲攝影師啦，佢下邊咧係如果你係俾人踢咗個攝影師啦，假設如果你係其中一個，你會唔會喺嗰度留言話，即係回應翻話我冇嘢講啊，冇成啊嗰啲嘢嘅回應？定係你會當睇唔到？通常而家呢個年代都係冷處理。但係因為咧，我見到咧有好多攝影師出嚟，即係有幾位啦。哦，有啊，佢回應咗啲嘅，即係講嗰啲我唔喺現場啊，嗰啲。咁我變咗呢個唔係咁健康，就係咧嗱，攝影師係一班人，你而家係要揾當日嘅攝影師啊嘛，即係或者你可能想揾當日嘅攝影師，咁但係你唔可以一個範圍技。就係你覺得呢啲人有機會喺度。首先就係點解要揾當日嘅攝影師先？我諗佢想抽佢出嚟怪罪佢咯，係咯。咁喂，
人有智力噶嘛，即係你擺到明想抽我出嚟怪罪於我嘅，咁我唔喺現場嘅，我咪劃清界線咯，完咯，咁就係係完咯。有少少感覺好似夾人哋，人哋未必一定想出聲噶嘛。咁你夾係啊人哋出嚟就，我覺得呢個位就即係佢都有個講法，我唔記得邊個名人講啊，即係沉默係一個係啊，沉默呢個係一個係普通法下邊係啊，你係一個權權利嚟噶嘛，你可以選擇沉默噶嘛。你連嗰個人你唔可以俾佢沉默，即係你唔可以俾佢唔出聲嘅話，即係你挾持佢一定要係一定要講嘢嘅話，你咪唔合理咯。係啊，呢樣嘢唔合理咯。咁人哋都話咗唔喺度，咪唔喺度咯。你仲想點啫？咁咯，舉不在場證據即係之後再有啲咩回應咧，就其實都冇好 follow 嘅，因為我即係睇到呢度我就覺得啊，屌係咪我可能個諗法有啲咩問題，就研究咗自己個 part 咯，即係我就冇再睇呢 post，因為我覺得即係事情都發展到咁啦，咁倒不如整理下究竟我自己對我自己講，我自己諗法有冇啲咩問題，就會緊要過究竟個網上面發生啲咩咯。我網上面發生啲嘢，我都係睇完算數噶啦。係啦，嗱，我就覺得我網上睇嗰啲嘢通常都係80%人咯，都係食花生嘅啫。其實即係睇下咩睇下你鬧交，或者可能睇下件事係點樣發展㗎。係啊，咁有啲人就可能想表態自己嘅立場嘅。係啊，都冇問題㗎，冇問題啊，言論自由嚟啊嘛，即係呢樣嘢係你表達自己立場真係冇問題。跟住我自己唔中意嘅就係可能有啲人借刀啦，或者係特登挑即係搞事咯，即係好煩啊！我覺得，唉，真係係啊，即係咁樣唔好咯。希望可以好啲咯，大家都係啊，大家都即係。用心善良啲咯，係啊，就係咁。係，就咁完㗎啦。即係雖然冇話邊個冇咗邊個唔得，但係人類發展到依家，好明顯我哋係社會動物嚟嘅。即係我哋如果下下由自己個角度出發，其實當然係冇問題啦。但係我哋去到呢個社會形式呢，即係如果每個人諗多，即係可能喺人哋個角度諗多啲，可能就會更加好啊！更加好個好意思就係大家都開心。係點解你唔令大家都開心？一定要令到大家都係死唔開心。係啊，即係大家都開心嘅，即係你有你玩，我有我玩。係啊，咁樣咪好咯。係啊。係啊，即係話講好啊！我早排睇咗篇文啊，講哲學㗎。即係呢，我唔記得咗係邊個哲學家，又係嗰啲好撚耐之前呢，佢就係。點樣定義為美好啊？因為我哋人呢係會追求美好噶嘛。我睇嗰啲哲學家唔係啊。係啊，我睇尼采。係咩？我冇睇啊，未睇到佢啊。佢比較近啲啊。因為我仲睇尼采好 dark 嘅都，但係佢個意思都係即係佢有一個都幾，我唔記得全句係乜嘢啦。即係你喺一生人入邊。你有即係就算你痛苦一生，你感到有一絲幸福嘅話，你問下你自己，你會唔會從頭嚟多片，即係經永世輪迴啊？係，就係等待嗰個幸福嗰下。係啊，嗰下好嗱，我唔知啊，好深奧嘅呢個係啊，大家去自己領略下啦。我唔係哲學家，可能我冇乜基礎去諗呢個問題嘅，因為我就喂屌佢。定義美好係點解？即係你譬如你一個花花草草，其實佢係美好嘅點解呢？即係佢構成其實係盡量用佢嘅，即係點解佢個樹根要生到咁？點解佢個塊樹葉要生到咁？即係點解佢依個形態，而我哋望落係美？嗰個之前有個山洞嘅影子理論啫嘛，即係有幾條友綁咗喺山洞入邊，咁佢就係得佢。咁後面有個光照上，佢就係佢嘅影喺嗰幅畫度，嗰幅畫咪佢個世界咯。佢唔知嗰樣嘢係痛苦㗎。係啊，佢唔知佢可以選擇離開個山洞啊嘛。佢原來可能離開個山洞有花花草草㗎。但係佢個世界就係咁樣，你不能怪佢嘅。係啊，即係不能怪佢，佢唔知道美好係咩回事。但係你 feel 到嗰刻嘅美好，咪代表屬於你嘅美好咯。我睇嗰篇嘢咧，佢講個美好咧就係你有呢個條件，你盡量用晒佢呢個條件就為之美好咯。係啦，即係佢係根據可能對大自然嘅觀察啊，卡嗰啲嘢就會佢會界定咁樣為之美好。咁我就
盡量即係自身有啲咩條件，係啊，就自己有咩美好咪發放俾人哋咯用咗，share 佢咯，咁係樣啊，